好多人未必清楚花菇嘅浸法技巧，甚至乎有好多朋友仔中意用滾水去快速浸發花菇。呢種做法係唔可取嘅，因為咁樣會令到花菇嘅氨基酸同埋佢嘅香味係走失咗。你想點樣去掌握一個花菇嘅浸法技巧同埋煨香佢嘅方式？想學嘅朋友仔，麻煩睇晒條片佢。首先，我先同大家科普一下點樣去分辨啲花菇好定係唔好。我哋攞隻花菇出嚟，我哋用隻手先去捏一捏啲花菇。嗱，捏落去嘅話咧，非常之實淨。咁樣就證明呢隻花菇非常之乾身。如果佢唔夠乾身嘅話，捏落去佢係會腍嘅。揀一隻合格靚花菇嘅標準就係咁樣。咁第一步，我哋先輕輕咁樣開水去浸一浸啲花菇，大概浸佢3-5分鐘先。目的係輕輕先清洗咗表面嘅灰塵。咁我哋輕輕清洗完啲花菇之後呢，我哋就倒咗啲水佢，跟住我哋倒啲生粉落去，跟住我哋咧就幫啲花菇咧就進行一個深度嘅清潔，目的係將花菇入邊深層唔好嘅嘢同埋唔好嘅味道，用生粉嘅吸附能力將佢吸附出嚟。如果屋企啲花菇唔夠靚嘅話，呢一個步驟更加之重要，因為佢有啲唔好嘅霉味，同時都可以將佢吸附出嚟嘅。咁我哋用生粉捽勻咗啲花菇之後呢，我哋係用清水清理佢。咁呢個步驟循環4-5次，咁啲花菇呢就基本上清潔乾淨晒㗎啦。咁我哋清理咗嘅花菇呢，我哋係加滿水佢，大概係佢嘅體積嘅3-4倍左右。想將啲花菇完全浸發到佢透身為止，我哋要浸佢起碼1晚以上，即係24個鐘頭。跟住我哋吸翻隻碟，令到隻花菇完全浸晒啲水入邊。咁浸發好咗嘅花菇呢，我哋呢就先將佢放入隻馬兜入邊先。跟住呢，我哋就進行下一個動作。呢一個步驟係餵味俾啲花菇。咁樣餵好咗味嘅花菇呢，做任何嘅菜式佢都係萬能嘅。咁我哋而家首先呢，就先將個花菇丁呢，就用鉸剪剪咗佢先。跟住我哋攞啲餵味炆嘢都非常之好用嘅靚嘅風車生粉出嚟，輕輕咁樣幫啲花菇呢，就上一上層薄粉先。然之後我哋就落少少糖落去，跟住我哋就落翻少少嘅豬油。如果有雞油落雞油嘅話，一樣係咁惹味嘅。咁樣我哋將啲豬油咧就撈勻晒落去啲花菇之後，我哋就將佢慢慢撈，慢慢撈，將佢餵入味佢。咁樣我哋將所有嘅花菇撈好晒佢之後呢，咁呢個浸發花菇同埋幫隻花菇餵入味嘅呢個動作就基本上係大功告成噶啦。咁樣餵完味嘅花菇呢，無論你煎佢又好，炆嘢又好，焗佢又好，做任何嘅菜式都係萬能嘅。咁今日呢，我同大家分享呢個浸發花菇同埋呢個將花菇如何去餵味嘅技巧，就同大家分享完畢噶啦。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仔，麻煩俾個 like 同埋關注我，俾個關注我，方便你揾到我。